VFX 係一個 meaning，係一個工具，係一個途徑，去幫你講好個故仔。定義得一個啫，就係要扮到真嘅一樣。越係冇可能嘅嘢，我哋越係記得嘅。作為一個觀眾，我哋期望見到一啲我哋日常生活見唔到嘅嘢。如果要 entertain 你嘅觀眾咧 ，surprise 係最基本嘅。好多特技做得唔好咧，最常見嘅問題都係揀錯咗工具，個選擇得錯誤咧，咁就冇得救。一啲標準程序，啲程序跟足佢咧，你錯極都有個譜，唔會太離譜。其實 blue screen 咧，成日都見到人用，但係即係其實 blue screen 有好多技巧嘅。錄背景係因為用到最高解像，click 粒掣就可以將人退出嚟啊嘛。錯嘅人好多，做得好錯，頭髮碎全部爛晒，所有膊頭上晒綠色。諗下，如果你拍條片咧，有一兩個鏡頭咧，可以令到全世界嘅觀眾記得咧，我諗已經係好成功。即係就算係假造都可以好好睇。拍戲啊嘛，拍出嚟嘅啫嘛，假㗎嘛，邊係真嘅咧？咁其實當中去到一啲 high tech 嘅嘢咧，我哋就會係覺得係一件事。有陣時坦白，原來你嘅想像力先係最重要，特別係視覺嘅想像力。想像力比一切都重要。